Morning Kaki。今朝早我哋出咗嚟茨廠街食早餐。阿 DJ 睇，好似冇同過你嚟茨廠街食早餐啊？我哋有試過一早出嚟嘅，但係唔係喺茨廠街食。係咩？哦。咁我哋咧，我哋仲一早出到嚟，跟住話乜都冇。係啊，佢話今日一路出嚟咧，聽 Morning Kaki 咧，一路講喎，馬來西亞嗰個羽毛球啊，喺英國咧攞世界賽冠軍啊！即係要慶祝下，我哋要啊，去食個早餐慶祝下先。咁我哋又係好隨意咁樣睇下有咩食先。咁早有嘢食嘅咩？有，呢度有啲茶檔啊嗰啲㗎嘛，有街市嘅都。呢度中間嗰度有一紮檔口嘅，其他嗰啲鋪頭梗係未開啦。冇人㗎。係啊，早啊嘛，遊客都未起身啦。如果有遊客咩？我哋咪遊客咯。哇！呢檔咁早開嘅，呢檔賣咩啊 ？Hello， 早晨。賣咩啊？咁早開？哦，嗰啲糯米糍。咁早啊開啊？啲爛豆腐花又係好出名㗎，好犀利㗎，個個都嚟食㗎。係咩？係啊，食呢個粥啊，呢個粥啊，好嘛？好出名嘅呢個粥。好出名？係啊，呢個粥都係出名啦，茨廠街。你嚟過茨廠街未食過呢個粥？你真係未嚟過茨廠街啊！真係食唔食？是但啦。隔離又係食粥喎。有粥有豬腸粉。有粥有豬腸粉啊？有冇食唔食？有冇睇埋先？睇唔睇埋前邊？你話啦，你話啦。睇埋我哋睇埋先。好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其他嘢過嚟一齊食都得嘅。哦，可以可以。有冇茶飲啊？呢度都有嘅。靚茶。好好。靚粥啊！茨廠街兩檔擺埋一齊。我知你又唔係咁中意食粥嘅嗬，辣辣啊！冇所謂啦。呢度啊，好多嘢食嘅，炒麵。角仔啊！嚇？角仔。係喎，真係角仔嚟嘅喎，我聽買盒飯。早晨，早晨你好。早晨。係啊，出開嚟啊嘛，過嚟揾嘢食咯。係啊。女翻學開啊？阿女翻學，我哋就出嚟咯。咁早就開咯，你哋。早啊你。係嘛？5、6點已經有啦。咦，佢哋好出名嘅喎，滔滔都有喎。哦，係咩？沙翁嗱，你港式嘅最出名嗰隻。哦，呢個。哦，買兩個翻去俾阿女。我都想試呢個。好啊，不如我哋就喺呢度食啦，好嘛？哦。呢度有飲茶噶嘛，係咪啊？茶王係邊個啊？嗰邊。哦，紅色帳篷嗰個。OK，好啊好啊。次次睇親咧，你嚟親咧，嚇。我哋冇見到你。咁巧啊！而家早就好啦，冇乜人啦。有時多人咧，都認唔到邊個打邊個啊。呢度後邊都係你哋啊？啊！你買過成日嗰度有得坐嘅茶王。好啊。想食呢要幾多個啊？要一個。一個沙翁。你咧？仲要咩啊？你要唔要蝦餅啊？好似好靚。蝦餅好啊，食個蝦餅啊！呢個就見得多，但係未試過。係呢個好香嘅，肯定。蝦餅仲有咩啊？燒烤組食唔食啊？都好啊。嚇？好。定係食馬腳啊？燒烤組。燒烤組有一個。夠啦，差唔多啦。睇下我肚腩啊！初係 fit 啊！唉。哦。阿女都中意食。好啊，馬仔好少有喎，嗬。都有嘅，有。都有係咪啊？你揾啱地方嘅啫。嗯。你中意食？牛耳啊！都要呢個。好啊好啊好啊。仔餅。係啊，我哋叫牛耳咯。啊。
呢個同呢個咩分別啊？呢個大，呢個細，呢個方便食啦。哦，一樣嘅，不過切開咗。識咯。哦，咁你想要嗰個阿女方便，有時佢帶翻學都得嘛，啊，係啊。帶翻學小食，係啦係啦，帶2包咁樣。食早餐啊嘛，嗬，呢度附近啲人嗬。呢個要辣醬嘛你？唔使本地人啊加辣醬啊，中意。有時你用飯咧揾食過冇？冇啦，都係周圍騰，周圍撞咯。有時我哋又中意嗬。15抽7啦。OK。呢度好多炸嘢啊，仲靚過香港。唔使啦，唔使啦，幾粒信冇啦。做生意啊。好啦 ，thank you，好，好生意啊。哦，嗰個就係角仔啊。買唔買啊？係咪就係佢啊？嚇？出名就係呢個角仔啊。係咪啊？睇下。未開嘅人哋。呢個啊，茨廠街係啊。鬆脆花生角咯。花生角咪即係角仔咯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啲人陣間嚟買啦，個老闆去咗食早餐啊！呢檔角仔喺邊度擺㗎？哦，呢度嘅，陣間出嚟買，佢應該未開啊。哦，即係佢哋呢檔啊，媽咪。哦，即係呢檔嚟㗎，陣間先出嚟買。我哋恨食角仔恨咗好耐，又係好難揾。拜拜。啊，撞到啲街坊真係好開心啊！即刻嗱，介紹咗我哋嚟呢度食啦，呢度茶王啊，呢度係睇車茶王啊，係真係茶王㗎喎。咁我哋喺喂，阿滔滔咧掃晒呢度全條街嘅呢度。好，我哋嚟茶王飲茶。Hello， 早晨。呢個係咩茶？呢個有奶茶、咖啡、鴛鴦。奶茶、咖啡、鴛鴦。我飲啲咩㗎？我要鴛鴦，凍嘅、冰嘅有嘛？有。你都係要凍啦係嘛？好。鴛鴦冰嘅2個，小甜喺度飲。係 N 啊。點解成日話嗨嘅咧？我唔明點解成日話我哋係嗨嘅。好，我攞俾你啊。OK，好唔該。哇！呢檔茶王啊，好似好犀利喎，咩都冇喎，淨係奶茶、咖啡嘅啫喎佢。茶王咯。係咯，一個檔口一間鋪咁樣，乜嘢都冇嘅。奶茶，我就叫咗鴛鴦。但係呢度人做生意真係咧好隨和啊！嗱，頭先佢賣呢嗰個老闆啦，佢哋自己都有賣茶㗎，係咪啊？係咩？喺後邊，不嬲會有位坐，一定有茶賣㗎。未必係啦。咁但係佢都冇話，你坐我呢度，坐我呢度咁樣喎。加住啲砂糖落去，定係再？係啊。好，食嘢。好正啊！細個最中意食呢個嘢。沙翁係咪啊？我食個蝦餅先。呢個蝦餅成日都見嘅，但係好少未試過咁樣喺度蝦。我哋好似喺個貨倉度食嘢。好簡單咯。啱啱先講緊話肥，又繼續食肥嘢。好味啊！呢個。係。真係好有細個食傳統沙翁。佢唔係麵包鋪嗰啲啊，酒樓嗰啲沙翁咧，好香蛋味嗰啲啊。應該買個塊俾你。我試呢個啊，巨型笑口棗。買咗翻去唔好食噶啦。咁啊係，呢啲凍咗嗬。推開出嚟望下個笑口棗。幾大個？成隻手咁啊！成隻手咁手板啦，3隻手指咁大啊，4隻手指都有啊！如果你個手指，咪有一個網球咯。
嗰啲芝麻好多，好香芝麻味。你試下，嗯好眼瞓啊！琴晚瞓得唔好啊？係咩？冇冷氣啊？我覺得好舒服喎，瞓到朝頭早凍添啊！開少少窗，有開，但係唔知瞓到5點啊！有一架車吹喇叭係咪？公路嚇，播音樂啊？唔係啊！有一架車喺公路嗰度好大聲，咇咁樣，係咩？跟住我就醒咗。我哋唯一唔好就係個房咧，聽到風雷聲。如果唔係，真係可以唔開窗，即係唔開冷氣。不過呢度住高樓都咩㗎啦，非常可能按嘈。住地屋唔覺嘅。你隔咗埲牆都聽唔到公路聲啦。我哋住高樓，聲音又向高啲。係啊，空曠啊嘛，空曠你咪好遠嘅，即係比較遠嘅公路都聽到。我哋上次好似就係喺對面啊。乜嘢啊？我哋上次咯，食嗰個豬肉乾包。鳳城餅家買咗咩嘢食唔記得咗。好似係豬肉乾包咪隔離咯，我哋初嚟。好味。呢個就要儲夠 quota 先好食啊！呢個。呢個又何嘗唔係咧？冇辦法，老闆娘話齋嗰日食燒鴨燒鵝呵，老闆娘都話我哋啲嘢好唔健康嘅，好食嘅嘢就係咁嘅。呢個鋪頭好似係一個爸爸同一個阿仔咁樣。似咯，我都覺得簡簡單單，茶王、奶茶、咖啡2樣，就嗌住一間鋪頭啦。唔係，咁你好似頭先嗰對夫婦咁都幾好啊，係咪？係啊，相信都好早就生㗎啦，應該係。賣晒就生。係。好啦，食飽，跟住下一站。下一站咧，其實咧，尋日就播咗出嚟啦。我哋呢一集係前傳嚟嘅，係激安嘅前傳。咩前傳啊？激安前傳啦，我哋係食完早餐出咗嚟，跟住就係激安啊嘛。但係我就想播咗激安嗰段先啊，所以咪前傳。今日我哋好早啊嘛，送完阿女返學，7點幾就開車出嚟啦。咁你梗係食咗嘢先啦，嗰度未開。你食唔食呢個？你食2嚿啊？一嚿啊！好飽啊！食飽出發，而家要去拼啊！執埋啲垃圾走啊！呢度就係我來也，隔離就係茶王啊！好，翻買角仔係咪？都幾靚呢糖。龍鬚糖係有龍鬚糖賣，正。咖喱水係咪？炒銀針粉添啊！係咯。早晨。我哋唔可以做咩手哇！呢啲係秘密武器嚟㗎。都好食啊個蝦餅。係啊，多謝。佢話整到個形出嚟。好啦。啱離開就可以。係啊。差到咁上下走出嚟咯。OK，好似飛碟咁。拜拜。好，拜拜。買角仔。夢寐以求嘅角仔，有大有細嘅。幾多錢啊？呢個花生角啊，啊大嘅28，細嘅18，啊，舊價會起價。嗯，幾巨型呢個咖喱雞蛋角啊！呢個叫。糖水都有賣，睇下先，睇下先。哇！襯埋嗰啲陽光先至靚啊，射落嚟。衣帽好靚。哦。哇！好靚。
係啊，係啊，自己手自己磨啊，嗯，係咯，好有靚。幾十年㗎啦，我全啊部喺入邊。係啊，哦，下次嚟食啊，你哋個角仔好出名㗎喎，係咪啊？做嘅又係就係自己做嘅，係啊自己，做嘅。好少人做到喎，而嗬，家啊而家你出邊買機器嘅硬嘅，嗯個皮硬嘅，啊呢個硬鬆嘅，係啊，唔料甜。翻去試下。翻去試過先，試過，好啊，有時一定好中意啊。好好，下次又再嚟幫襯，拜拜拜拜。呢度咧出咗嚟呢邊好多呢啲老字號嘅都，所以你唔好話晨早流流開晒咧係。咪因為呢度係屬於旅遊區？而家係旅遊區咯，但係亦都係一個好老嘅區咯。好似我識啲本地朋友，佢哋有時帶我出嚟，佢都話：我細個就喺呢度蒲啦，我細個又喺呢度邊度嗰度大㗎啦。見到圍住好多嗰啲咧係啊，酒店啊，一定係旅遊區，而家一定係小型酒店又有，大酒店又出邊咯，旅館全部都係。啲細細嗰啲鋪頭嘅。但係呢個區係內嘅區嚟㗎啦。咁啊好多就搬離開咗呢個區啦，因為呢度好繁忙，有啲人。頭先我平時買早餐咧，食早餐咧，嗰啲好似係喺呢度附近住嘅人。係啊，咁你而家咁早。好似係對倉下落嚟買嘢嗰啲。係啊，未訂閱嘅朋友記得要訂閱啦，讚好撳鐘仔分享，多謝晒，拜拜。入得啦，係啊，唔係開10點㗎，天淵之別啊！睇下上次嚟同今次嚟，唔使排隊啊，慳返幾個鐘啊。What time open? What time open today? 8. Oh.